多謝大家翻到嚟 Ask Kenneth， 我就係運動員兼教練 Kenneth。咁今日係10月10日啊，星期二，出邊咧都幾凍啊，落緊雨。咁啊，今朝得12度啫，咁樣。咁啊，今個禮拜其實都少少攰啊，因為上個星期咧就 mass effort 咁樣咧去做咗一個自己2023年嘅 PB 啦。佢而且其實雙腳都有少少攰嘅，進入到10月啦喎，10月第一個禮拜，咁我哋做過啲乜嘢咧？咁樣嗱，我哋講下啦。上個星期一10月2日嘅，咁啊開始嘅時候咧就會係做power position。做 snatch， OK， 即係 hand snatch 啦，然後一個 hand snatch 加一個 snatch， 咁依一個咧，我就做到225嘅，咁啊上個星期咧就係215嘅啫，咁啊其實 power position 其實好難嘅事嚟嘅 ，OK， 咁啊要快啦，即係一腳一硬直，基本上就要 get under 噶啦，冇得諗嘅，基本上係完全冇得諗，冇機會諗，跟住就要即刻好快咁樣 lock out。咁我自己提自己啦，兩個 bicep 一定要 boom 升起去，同埋個頭咧一定要耷低個頭 ，chin in 一定要咁樣做，千祈唔好擱高頭，因為擱高頭咧依個 position 就唔啱啊，耷低頭依個位置咁就會啱啲咯，係咯。跟住做完 snatch 之後咧，就會做 high pull 啦，跟住之後做clean jerk，clean jerk 我會由265開始啦，做到275嘅，咁啊 total 4 set 兩下，咁啊其實275對我嚟講咧。差不多噶啦，咁依個重量其實我係慢慢咁樣去 adapt 緊依個重量 ，OK， 令到自己咧不停咁 repeat 咁樣去做咧，令到自己覺得適應咗啦。咁希望下一次嘅比賽第一個 first attempt 咧係可以130 kilo 開始嘅，咁275就係125啦。10月3日就星期二嚟嘅，一開波就 snatch balance 4 set 兩下102 kilo， 真係好金，102 kilo 做 snatch balance 真係金嘅，即係你成功做咗第一下，跟住落翻落嚟就要 focus 第二下，其實第二下好難。我自我記得我係 miss 咗兩次，做10下 miss 咗兩次，咁我都。total 做咗4 set 2下嘅，咁我 miss 咗兩次嘅，咁其實真係好辛苦。咁我做 stress balance 除咗諗 lock out 之外，耷低個頭，仲要諗你個 miss session， 個 miss session 一定要夠實，要夠實咧，你先可以接得到嗰個降鈴嘅。如果唔係咧，好容易俾個降鈴咧 crash 你落去咧，咁就玩完。其實我最弱，其實我試過咧去到下面，明明好穩定嘅，上唔翻嚟係最大鑊嘅，就係咁樣咯。咁啊，唔好以為做完 snatch balance 就完啦喎，咁仲要做 snatch from power position， 即係星期一個 exercise。咁當然啦，唔會做得太過重啦，由185啦、195啦、205咁樣去做咯。咁205我做咗兩set 2下嘅咁樣，其實都 OK 嘅，冇 miss 嘅，係啦。咁啊，其實即係做完 snatch balance 其實。個 position 係好咗好多，其實我覺得 snatch balance 我係要不停咁樣去繼續做啦，同埋個 power position 咧，其實做 power position 係難嘅。咁我諗咩咧？其實我諗做 power snatch， 拋到支巴上最高，然後接住支巴，就唔好諗我係一定要諗 power snatch， 因為點解咧？我個 lazy elbow 個 elbow 成日都唔肯拉高咧，咁變咗。都未完成成個 pull 咧，我就 get under 啦。我係 get under 好快，但係支攀皮去到最高一個位咧 ，get under 太快咧，你都接唔到啊！記住，一拋到支筆高，然後先落去接咧，就會好啲啊！咁我要成日都 remind 自己依樣嘢啦。咁嚟到10月4日星期三啦，就係一個 snatch pull 加一個 hand snatch below the knee。咁我就做咗205兩 set 啦，跟住3 set 225嘅 ，no miss。咁依樣嘢係。幾好嘅嗱 ，snatch pull 其實一定要做得順嘅。有好多人個 snatch 做得唔順嘅話咧，即好似兩節力嘅話咧，做 snatch pull 就會好啲。記住 snatch pull 一定要 contact，OK，、okay? contact 咗，然後先向上 drive 咁樣咯。咁我都好開心自己做到225，即102 kilo。其實102 kilo 其實我記得上年咧係好辛苦
上年2025係好辛苦，咁今年即係2025其實G102 Keto 其實開始慢慢 adapt 咗嗰個節奏啊，個感覺啊咁樣。同埋一樣嘢，我成日都 remind 住自己，接降鈴嘅時候咧，點解會 miss 咧？因為我哋成日都覺得，喂，會唔會好輕鬆咧？接嘅時候，如果唔輕鬆嘅話咧，係冇可能嘅，一定要係辛苦，一定要係辛苦，同埋唔應該一定係辛苦嘅。接嘅時候一定係好唔自然嘅。跟住做完 snatch pull 同埋 hand snatch 之後咧，就會做 clean， 跟住 push jerk， 再加 jerk， 咁啊三樣嘢加埋我哋嘅 complex， 所以咧變咗嗰個重量都唔會係太重嘅啫。咁我最多都係做到255，咁啊做到6 set 255，咁啊 clean 基本上唔係一個問題啊。clean 對我嚟講 is ok 255，咁啊而家最緊要係個 push jerk，push jerk 我係最比較弱項 ，ok 比較弱嘅，比較弱嘅，即係我自己反而咧。push press 比較好過穩定過個 jerk 嘅，因為 jerk 始終你要 get under 接住支降鈴啦 ，push press 就係曲腳之後 boom knock out。其實今日我嗰個訓練係做得好咗嘅，嗰下 knock out 即係肯 punch 啦，同埋肯耷低個頭，同埋個人有少少 lean forward 嘅，就唔係就咁直 block 咁企喺度，一定要啊個頭向前或者個身少少向前，俾個手在個頭喺個耳仔後面，咁就會更加好。嗱，記住啊，當你做 deep jerk 嘅時候咧，個人一定要係 vertical 嘅。OK， 晾住支 barbell 嗰個 elbow 高少少啦，同埋放鬆啲手。記住手放鬆，跟住咧曲腳，跟住進肩啊，中文叫進肩 lock， 好似入榫咁樣入咗落去 ，lock 實就係咁樣啦。咁啊，最緊要腳要快啦，手要快啦，咁就得啦。即係提起嘅時候，記住係隻手同個 shoulder 一齊。向上 ，boom， 要快啦，就千祈唔好谂住推完先伸直，咁啊太迟啦。记住，所有嘢都要快，脚又要快，手又要快。呀，呢啲系好 athletic 嘅，慢少少，慢少少都唔得嘅。clean 咗先嗱，慢慢做 ，boom， contact， 接 elbow 要快啦 ，for 个 clean 嚟讲。啊，跟住 put jerk， 记住个 elbow 一定要 lock out， 一定要 lock out。星期四放假啦，星期五就是 mass rep。好啦，一開始呢個係235嚟嘅，冇問題。235 good， 235跟住245係啦 ，M up 下自己，抌下地 ，M up 下自己。OK 嗱，集中啊，眼望前 ，set 好個背 ，boom catch 快嘅，耷低個頭，眼望地下 ，that's it， yes， 跟住255。鬆下條腰先，俾自己集中精神 ，aim up 自己，令到自己 high 啲。OK， 深呼吸 ，engage your legs， 力 drive 眼走嘅地下 ，yes， good， 呢個比我預期做得好嘅。咁我記得上一次嗰、那個snatch 係應該係250嚟嘅啫，即係113 kilo， 今日去到115.9 kilo， 咁啊非常之好嘅。好，而家再試呢、這個。睇得唔得咯？哎呀，二勁一拉，二勁二搞唔掂。好，做完個 snatch 當然係 clean jerk 啦。clean jerk， 我就做到嗱，而家再慢慢睇啊。依家295嚟嘅 ，OK，not bad right？ 295，好啦，上 ，yep， 305 ，boom， 都 OK， 嚟啦喎，三餅喎。315 143 kilo， 係啊，今日嗰個狀態幾好啊，上個星期五好 high， 自己好有信心做得到。雖然你睇落去隻右手可能有少少鬆，但係我好開心，好開心。俾我再做應該 OK 嘅。咁 total 就115.9加143就係258。咁啊，上一次9月22日咧，我做就係249。咁啊 ，total 真係多咗成9 kilo 嘅，咁啊非常之好。跟住10月7日就做翻啲即係輕強啲嘅嘢啦，淨係做 jerk 啦，四 set 兩下275嘅咁樣咯，咁 OK 嘅 ，yeah， 我覺得 OK， 雖然係少少攰嘅 set 六，但係都成功做到而咁。第一、第二 set 係少少難嘅，咁 after warm up 咧之後再做 jerk 嘅話咧就幾順嘅 ，OK。咁我幾中意上個禮拜，其實 overall 嚟講嗰個 performance， 我覺得有9分嘅，10分滿分我有9分，咁我自己都其實都幾滿意上個星期
overall 嘅表現嘅，咁希望可以即係依個禮拜可以 keep 住落去啦，咁樣啦。咁嗱，我最重要就係一樣嘢，上個禮拜四開始咧，咁我同我嘅 coaching posing coach 咧就商量咗噶啦，就上個禮拜開始真係練翻啲 chest 啊、back 啊、shoulder 嗰啲嘢，咁所以由上個禮拜開始咧就開始練翻 chest 啦 ，OK。跟住係啊，真係要練 chest， 因為好耐好耐冇練過 chest 啦，即係 direct chest exercise 咯。OK， 咁啊都要做翻啲嘅，咁同埋背啦、膊頭啦咁樣咯。希望因為我要用一年時間去預備出年個 WMBF Pro Show， 咁啊希望可以由而家開始啦。即係你唔好諗住 cutting 先嚟 gain muscle，too late。OK， 所以如果要 gain muscle 嘅話，而家就要 gain 嘅啦。今日講住咁多啦，希望大家可以 like、share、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Peace。